好，咁我哋去到咧呢個就係相對誤差啦。咁相對誤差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先揾咗頭先exercise 1嗰度講嘅最大絕對誤差啦。好啦，咁最大絕對誤差咧，佢話約準確至最接近嘅 kg 即係1啦，1kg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個最大絕對誤差咧就會係1除以2，即係0.5kg。好啦，咁相對誤差其實係乜嘢嚟嘅咧？相對誤差咧就係一個比例啦，即係話俾人聽，其實你呢個最大絕對誤差到底係咪真係個誤差係咪真係咁大啊？因為咧其實即係同一個數0.5kg，你擺喺唔同情況下，其實個嚴重程度係可以好唔同嘅。因為咧，即係好似如果呢個情況下8kg 嘅嘢，你誤差0.5kg 都嚴重噶嘛。但係如果你係幾千 kg 嘅嘢，誤差0.5kg，咁其實就好小事啫，係啦。咁相對誤差咧，其實就係即係用比例嘅形式話俾你聽，到底嚴唔嚴重，即係嚴重嚴唔嚴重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將0.5除翻8得唔得？將個最大絕對誤差除翻嗰個準確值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就會做到咧，個答案咧就會係1/16，即係0.0625啦。答案係 A。